你好，陌生人嚟到第二集啦。話說，我就喺個 Threads 嗰度咧出咗 po，邀請一啲陌生人同我傾電話啦。可能係齋傾電話，可能係 Zoom 面對面啦，亦都可能咧係直接出嚟見面都唔定嘅。今日你好，陌生人第二集咧，請嚟嘅係一位徹底嘅 I 人，佢咧係唔出樣嘅，淨係得我出嘅啫。咁就即刻請佢入嚟先。OK，Hi，聽唔聽到？Testing one 喂 two 喂，three，聽唔聽到？聽唔聽到？聽到聽到聽我到，聽到，Hello，你好你我出好，樣你唔出樣，OK，OK，我可以啊。可以，睇下先啊，唔好意思啊，啱啱咧，我啱啱喺大概15分鐘前完咗第一集，而家緊哦接住第二，OK，集，係啊，等等陣係，即係啊，你而家錄緊噶啦。係啊，我而家喺 Zoom 嗰度錄緊噶，哦，OK，係啦，等下先啊，係 Felix，OK 好，係 本來諗住用 Felix，OK，假名，不過冇所謂啦。吓，真係噶，咁啊，唔緊要，OK 嘅，係 OK，冇問題嘅。好，可咁就 以嘅。Felix 係一個 I 人嚟嘅，以我所知，INFJ，大家都係 NFJ。我頭先第一集嘅嗰位都係 INFJ，完全一好，模一樣。不過呢，我諗我哋今集呢個第二集嘅話題應該係完全唔一樣嘅。你有冇本身啊？你話本身係諗住 share 你同陌生人傾偈嘅一啲經歷係咪啊？可以講下嗯，咯，係啊。咁你嗰時啊，練講嘢，你點解突然之間會想有呢個活動嘅咧？係，唔係因為咧就係即係最簡單咧就係。好搞笑，因為呢個我係調轉咗個角色咁樣，唔係因為咧，即係我本來就點樣講咧，即係簡單啲講，就係唔識講嘢啦，即係喺唔同嘅場合有唔同嘅應對噶嘛，咁但嗯係我唔係完全唔講嘢，因為我做嘢係要講嘢嘅，咁嗯哼，但係咧，誒都唔怕講啦，即係我本身真係教嘢嘅咁樣。哦，老師嚟嘅，咁但係咧就會係啦，當係啦。咁樣，係，但係個問題就會係好多時同人講嘢就會有陣時又轉唔到嗰個模式啊，或者係有一種同人嘅關係應該點樣去相處啊，咁樣咁即係會有啲障礙啦，咁樣咁所以就想同人傾下偈，即係用唔同嘅角度或者唔同嘅角色去同人傾偈咁樣咯。即係一開頭係為咗咁嘅。OK，你係大概做咗呢一個社會實驗幾多次啊？同咗幾多個陌生人對話？其實我唔係好多嘅，十幾次啫。唉，十幾次好多噶啦。係 OK，嘛？係啊。十幾次咁樣咯，你都可以當。OK，咁咁係咯。哦，唔好意思啊，係你繼續講，係你有冇啲咩或者你會唔會有啲簡單嘅自我介紹先？跟住我又簡單嘅自我介紹，然後我再訪問一下你咁樣。我 Felix 啦，咁啊，我係。就本身就係你當我教興趣班啦，咁樣，OK。咁就係咯。仲有啲咩要介紹啊？你想知啲咩？不如你問下。正直嘅 I 人啦，OK，等下先啊，嗱，Felix 你喺 Fresh 嗰度咧，你同我傾偈嘅時候啦，我有問過你有3個形容詞啊嘛，你係係真誠、無厘頭同埋問號。我而係，家嗱，我而家有少少感受到問號嗰下嘅，係啦，咁咧就我諗嗯你都應該可能有少少尷尬啦，唔緊要啦，我自我介紹一下先啦。咁咧我個名叫 Mona 啦，咁我係一個曾經都好 I 嘅一個，而家已經變翻 E 人嘅人設，都係 NFJ 人，即係大家都 NFJ 人咧，應該都會有啲共識係，都應該知道佢大概係呢一種人咁樣嘅。咁你啱啱講話你有十幾次同陌生人傾偈、練講嘢嘅經歷啦，我覺得係一個好神奇嘅體驗嚟嘅。我自己咧，其實如果係好似而家咁樣 Zoom 或者講電話咁樣咧，其實我應該可能係講緊十幾年嘅經驗。係啦，咁樣哦係十幾年，但係我自己本身翻工咧，我都係一個成日講嘢嘅人嚟嘅，咁所以可能而家啦，即係你會覺得吓我係咁講嘢咧，可能會好怯啊，哎呀呢個 E 人真係好可怕，我驚你有呢個諗法，我會唔會唔會嘗試唔會，最好係咁。啊嚇啊係嘛，OK，我會嘗係試可能問下你啊，跟住睇下你係點樣諗啊咁樣咯，即係都好好奇你喺嗰十幾次嘅。同陌生人傾偈入邊啊，你有冇話啲咩最印象深刻，或者你有啲咩好
突破嘅成長啊？誒得唔得？誒，唔係第一次就一定係最，你而家都覺得我緊張啦，係咪？我第冇，一次係絕對冇。係嘛？第一次係仲緊張啲咯，哦，因為我嗰次咧，因為我本身咧，我 set 嗰個就係諗住咁嘅半個鐘，嗯，即係我本身即係所謂嘅遊戲規則就係我半個鐘，即哦，係 dead air 又好咩都好，即哦，係我哋一齊捱咗嗰30分鐘佢咁樣。咁但哇，係第一次係真係唔得嘅，即係點樣唔得我喺法先？因為我係。嚇，即係我後，即係點樣講咧？我後尾我會發覺傾偈一個好緊要嘅嗰樣嘢咧，其實係你個心理狀態。因哦，為咧，我就太緊張，緊張到咧，我根本唔知自己講乜啊！即係嗰十幾分鐘係不停諗，啊，我要唔可以得啊？我唔可以哦，令對方覺得尷尬或者點樣？咁我就完全，我其實嗰十幾分鐘係冇聽過對方講啲咩，咁就哦，不停轉話題，跟住然後總之去到一個位，我頂唔順啦，我話對唔住，今日就咁完啦咁樣。咁所以哦，嗰一次係好 最 worse 嘅一次深刻經歷。咁樣咯，係哦啊，，OK，都咁你而家你嗰次你即係呢十幾次經歷咧，你都係冇出樣嘅，齋電話去同陌生人傾偈。係啊，我哋全部都哦，係齋傾噶咋，咦，咁你而家咪會覺得好奇怪咯？你會見到我嘅表情，同埋我啲肢所以我體動作。係專登唔睇嘅，係啊，哦，你專登冇睇嘅，哎我覺得尷，OK。尬啲啊，如果我望住你嘅哦，原話，來係咁樣嘅，咁得啦嗯，OK OK。咦，定係我刪咗？哎，冇冇冇，我中意睇嗯睇住自己個樣你中意啊，自嗨。冇所謂，可 OK，以可以可以，啊 OK，哦，OK，即係齋傾電話咁樣嘅，哦，係啊，都有趣嘅你我可唔可以呢個，問你，你話你做十幾年都嗯，係類似嘅嘢，係可以啊，做啲咩係可以咁因為咧嗱，好老實講，我係一個社工90後。等下先，你係咩話？你嘅年齡層係？一樣哦，九十後九十後啦，，OK，話多佢先。90後，咁咧都有翻咁上下年紀啦。咁老實講咧，其實我喺小一開始就打機嘅。咁打機嗯嘅就一定係會有啲即係可能網遊啊嗰類啦，咁啊通常以前咧都會好興網戀嘅，係啦，跟住之嗯後都會有啊可能係文字開始啊，跟住講電話啊，跟住就會視像有好多嘢出嚟拍拖啊、身份啊，但係類似呢啲啦。咁啊十幾年，咁所以咧我嘅同人嘅交流嘅技術咧，可以嗱唔可以話係天花板，但係可以話係都佔咗我人生嘅50%噶啦，起碼都。係啦，咁所以就嗯，係咯，我又會，不過我都會係有啲驚，我會太過 aggressive，可能會令到你唔會啊，覺得，你唔哦係算，咩？哦 OK 啊，好，係係啦，溫和啲，peaceful 嘅，咁都 OK 嘅，係啦，同埋都係咯，即係我都會，我都有啲擔心，會唔會我太進擊，跟住之後咧會令啲真係好 I 嘅 I 唔人咧好會。驚啊，唔係我唔唔會嘛？我即係你咁講，即係有啲好 E 嘅人，我係真係會驚嘅，哦係啊，但係你唔會，係啦，哦，OK 即係還啊。好嘅，係 O 嘅，K 嘅，咁都 O K。我有個少少八卦嘅問題，我喺 Fresh 嗰度出 po 啦，嗯嗱，因為頭先咧第一集嘅嘉賓咧，佢係有睇我 IG 睇我啲片，所以咧佢大概都知我係一個咩人嚟嘅。我想問你有嗯，冇睇啊冇嘅，專？O K。登都係唔睇嘅，好喜歡呢個答案，因為咧咁樣先可以冇嗰個先入為主嘅觀念咯。真係我哋係透過係 Fresh 嘅文字啦、傾啦，跟住然後就直接嚟 Zoom，而且仲要係唔望樣嘅齋電話、齋聲音去溝通。我覺得呢個係同頭先有唔同嘅一個設定，我覺得幾有趣。嗯，咁你喺我邀請你去今次傾電話嘅期間啦，等候咗幾個鐘嘅時間啦，你有冇話除咗想分享你呢十幾次同陌生人傾偈嘅經歷之外，你有冇話諗住想問我啲咩啊，或者想講啲咩啊？冇，唔係，其實我係咯，即係，我係碌到 Threads，咁我見到，你又做緊類似嘅嘢，因為我最近又會諗住即係開 post 又再揾下人傾下偈咁樣，嗯咁我見到，你又做緊類似嘅嘢喎，咁嗯。樣，咁所以就睇下你，點解你又會做呢樣嘢咧？哦，即係原來大家都係有唔同嘅出發點。你嘅出發點係想練講嘢啦，我嘅出發嗯，點係其實我係好中意同人傾偈嘅。我係覺得自係，己中意得嚟擅長啦，同埋我而家呢個 YouTube channel 咧，可以講係鋪咗層好多年噶啦。我係有一哦，個心係想睇下可唔可以活化呢個 YouTube channel，咁所以就會試下透過 podcast 嘅形式。一啲有創意少少嘅題材，或者係
隨性啲嘅，因為可能平時啲人 YouTube 咧咪出片咪要經過精心嘅計算啊，又要剪片嘅，咁我又比較嗯，慵懶啲啦，我就最中意咧直出冇對白冇字，即係其實唔係好想打字幕，亦都唔哦，想剪接，咁啊直接好 raw 嘅嚟一場對話咯。咁 podcast 又唔使睇噶嘛，即係齋聽都 OK，我覺得啊好似幾有趣喎，咁都個效果但係又幾你有冇期望係會係咩效果？或者你有冇期望話，譬如啊，我今次同呢啲人，嗯即係你唔識我啦，我嗯諗你同其他嘅嘉賓你都唔識嘅，嗯，或者你唔會睇佢好多背景咁樣。係冇錯，我係啊，期咁你有冇望。期望啲咩咧？我會期望喺個咁陌生嘅，即係大家唔知對方係咩人啊。就嗯好似頭先我問你，你係90後咁樣，即係勁喺冇一個假設性嘅前設底下，到底我哋嘅話題可以去到邊度呢？會唔會係真係所謂嘅最陌生嘅人，反而你就係最容易可以講到一啲好 deep 嘅嘢呢？或者可嗯能透過一啲對話喺我哋自己人生當中，即係可能我同你收咗線之後，會唔會透過呢一通對話有一啲咩嘅反思，係我真係學到嘢嘅，我真係帶得走嘅，我會係期望呢一啲嗯嗯位咯，嗯嗯嗯嗯嗯。係即係但係你係咪每一個都誒，sorry，你講係。你係咪有主題嘅？我跟冇翻你嘅噶，課。冇噶。頭先第一集就有嘅，因為嗰位嘉賓係有講話想探討嗰個主題，咁所以我哋就好就住嗰個主題繼續講落去嘅。咁如果係其他嘅話，其實我都好 free flow 嘅，好隨性。不過我自己因為我係一個 J 人嘅關係啦，我係有少少諗過大概講咩好。如果冇嘢講嘅時候咧，又可以問啲咩又會做啲問題？咩？係啦係啦，嗯，咁所以咧我都要係咁意諗過下啲內容咯。咁就睇下你會唔會可以接受呢個挑戰，俾我問下，你問都得嘅，係嘛係啊，？OK 啊，好。嗱，咁係啊，而家你喺呢個 YouTube 界嘅大氣電波裏邊啦，我唔係好識你嘅吓，咁咧，嗯，如果你要同一個你生活中嘅人去講一句說話，你會同咩人講，同埋會想講啲咩咧？任何一個都得。任何一個都得，唔開名啦吓。OK，大氣電我波嘅同任位咧，何一個人講，係啊，會講咩說話？係啊。哇，即係好似嗰啲咧，以前咧啲電台 DJ 咧，咪好興嗰啲觀眾來信嘅點歌咁樣嘅，嗯，係啦，諗唔到唔緊要，或者同事咪有，你講，但係會覺得有啲嘢就唔講，即係係咯咁樣。咁但嗯係咧，嗯，要幾深咯，實在係，我諗有下先。幾深？開始我又諗到好複雜啦。你又諗到複雜？嗯，嗯，其實我覺得你個個性咧有少少似我有一位同事，有一個男同事同你好似嘅，我而家係咩？係啊，好似，真係好似，即係佢會好容易突然之間諗得太複雜啦，杞人憂係啊，天啊，皇帝唔急太監急啊，但係佢又係一個好好嘅人嚟嘅。我哦，好容易一個小問題就會諗得好複雜。即係內耗係啊，嗰啲係咪啊？唔係因為即係譬如頭先你呢個問題咁嗯樣，我可以作一個無關大雅嘅問題，我話啊同我阿爸講好愛佢咁樣，即係可以講呢啲嗯嘢，但係嗯心入邊其實有一個答案，嗯但係問題係我而家同你即係坦白講，我同你嘅關係又未係，或者你而家又係錄影緊咁樣，咁我嗯嗯就會諗，我係咪應該要將咁真嘅嘢講出嚟咧？即係嗰嗯，個掙扎點喺呢度啊！我唔知你明唔明我講乜？我明。係啊，哇，畢即係竟都係一個我就會諗到咁複雜咯。哇，我真係果然係 INFJ 啊！其實好少我嘅即係生活圈子裏邊咧，好少會遇到一啲係男性嘅 NFJ 嘅一啲人設咯。誒、女性就比較多。如果男性嘅話咧，我都幾真係咩？係啊，真㗎真㗎。男仔嚟講真係比較少啲。但係咧而家因為我已經係一個蛻變咗嘅 E 人啦，我都係NFJ 嘅，我就會有時候會同翻佢哋講：喂，你諗得太多啦，你哋唔好內耗啦，你外耗啦，耗翻別人啦，唔該你。誒，同埋都冇乜大不了嘅，可能我呢個冇人聽嘅咧，即係咁講，哦，係啦，咁樣咯，係，咪但係唔係我即係反正你話你 free flow 係咪？但係係係係，即係我見你即係講咗幾次 嗯 INFJ，即係咁樣。譬如其實你覺得嗯
呢啲標籤係咪真係嗯，咁有用咧？我覺得幾有用噶，因為喺我嘅戀愛觀嗰度啦，即係我自己有介紹一下啦，即係我2個月內咧我就要結婚噶啦。咁哦，我嘅未婚夫咧係同我，恭喜恭喜！多謝，唔需要反應，係啦，咁咧就係啦，我嘅未婚夫咧同我嘅 MBTI 咧係徹底嘅相反嚟嘅，咁但係我又覺得，正正係徹底相反啊，即係 係啊 IS TP，誒，哦，OK，對，跟住我就會覺得。但係咧，我又可以同佢行到去談婚論嫁呢個位置，我又會有啲反思咯，即係我會覺得，其實我係俾一啲同我完全相反嘅人吸引，跟住又可以喺一啲摩擦入邊咧學識包容，因為我知道佢係呢個人格，所以我會更加去了解佢啊，佢一定係唔會俾好多情緒價值我，因為佢係一個 T 人，我會用呢啲嘅標籤咧去說服自己。係啦，同埋嗯，係咯，因為我哋呢啲咧成日諗得好多嗰啲咧，係到頭來都係得自己喺度諗啊啫嘛，對方可能根本就拍拍籮柚就瞓覺啊嗰啲咧，即係完全係冇諗嘢嘅。咁我哋呢啲諗得太多嘅人咧，如果活用呢啲標籤去俾自己一個解答一個答案，其實有時候都唔係一件壞事嘅，我覺得係咯。同埋呢個係一個最好似比較快去認識一個陌生人嘅一個方法，我覺得。都係嘅。但係因為我有陣時我又會覺得專登唔 mention 呢啲嘢，唔係因為嗯我都會係咪叫信咧？即係我會睇呢啲 MBTI 睇好多年嘅都。咁但哦係去到一個位咧，我就會覺得有陣時成日都標榜，即係我成日都標榜自己 ，J，INFJ 咁樣啦。嗯，跟住就會覺得係咪我成日我認住自己係 INFJ 咋？即係或者係唔係？其實我想講咧，我再做之前，我測自己咧，係，或者你網上面見咧，都係好多人都話自己 INFP 噶嘛。係咩？哦，OK，吓？唔都係嘅係啊？，INFJ 係比較罕見啲，多啲人係 P，都係。咁樣咯。咁所哦，以，但我係去到一個位，我真係好認真問自己，或者係點樣？跟住我覺得。其實問 AI 啦，咁佢就話其實你似 J 多啲喎，你根本就唔係 P，你覺得自己 P 咗喎咁樣。咁啊，即係所以我係覺得有陣時，即係參考性我會多嗯少少咯，MBTI。都係嘅，最了解你自己嘅都係你自己。你中意你報，其實身份在外都係自己俾。你中意點報，你係一個咩人都係咁，即係係啦，真真性情。不過你啱啱話你係一個真誠嘅人嚟嘅，你形容詞係啦，真誠。所以咧，我係100%相信你講嘅嘢㗎。OK，係啦，咁樣 OK。咁而家你聽咗我講20分鐘嘅嘢啦，我有少少好哇，奇你。廿分鐘噶啦，原來。20分鐘噶啦，唔傾唔哇，捱過過咗20分鐘，好咩啊？犀利。等先，捱過嘅意思係我啫，係因為我OK，始終係好緊張。唔好緊張，唔好緊張。係啊，我覺得都幾都幾有趣嘅，唔知你明唔明我講咩啊？如果你之後得閒咧，睇一睇我 IG 咧，你會可能會見到嗯我啱啱今日冇耐出咗一條片，就係咧我第一次結約咗一個女網友出嚟啦。咁咧佢都係一個嗯，徹徹底底嘅 I 人。現實嘅。現實生活中冇錯冇錯，係哦，都拍咗一段時間㗎啦，不過最近先出片咁樣啦。咁咧都係我好少會現實生活中去面對面認識一個網友，跟住咧佢又係極 I 啦，跟住我又有少少尷尬嘅一開始，但係好快好快咧又可以令到人哋覺得啊，其實我都幾有親和力，something like that，唔知係咪有少少囂張？係啦，大概係咁樣。而家你同我講咗廿幾分鐘嘢啦，你覺得我係一個點樣嘅人設？你覺得我同你講我嘅3個形容詞係吻唔吻合啊？你3個形容詞好似係話嗯有趣的靈魂，嗯，同埋邊個啊？要 唔 check 記得咗，翻先。等陣先，我唔記得咗，等陣先，我都唔記得咗係咩。有趣的靈魂，跟住係人間百變怪，哦，同埋咁自我又未療愈的生存者，自我療愈，係標唔標到？誒，又未熟到 feel 到咯，可能 OK，係有趣係。的靈魂，但係點解你會係，有趣的靈魂？因為你而家係一個訪問模式嗯啊，嗯。係啊，
係跟住係咯。等陣先哦好啊，等陣先，咦呢個係一個解答嗎？好嗯，啊好啊好啊，OK，你啱唔係，啱講即係我我，你個問題唉，係我意思係，我依嗯家 feel 到你係一個訪問模式，所以我嗯，仲未 feel 到你呢個人係點。我唔知你明唔明我講乜？哇你係啊，真係好似有個同事啊，Oh my god，唔係啊，Oh my 哦，god，咁我要識佢喎。因為佢講嗰下就會，其實我唔知你明唔明我講乜，不過係咯就係咁樣，跟住就完咗啦。係諗得太多嘢啊，因為，真係好似，哇真係好似，Oh my god，啊好啊，誒係咯，都幾神奇嘅呢件事。但係我想問你咩？你會話自己係咩自我療愈的生存者。生存者？哦，係啊，因為我經歷過一啲人生嘅低潮，曾經係一嗯，個非常內向、非常討厭講嘢嘅一個人，而家已經開始討厭講嘢。係啊討厭講嘢，即係覺得唉我講咩都會總會有人對我有意見，總會有人批評我，又係諗好多咯，嗰時又係內耗得好勁嗯，嗰啲咯，係咯，跟住係。當時咁你點樣蛻變到依家咁樣咧？有哇冇咁嘅叫靠自己蛻變？蛻變，我中意呢個 term。係。自己打救自己，因為咧我係一個好中意拍片嘅人嚟嘅。我而家呢個 YouTube channel 啦，其實有好多可能係10幾年前自己自嗨嘅一啲影片咁樣啦。咁咧啱啱我第一集都有講嘅，咁就係我喺上年經歷過真係人生第一次喺街嗰度暈低咗嘅呢件事，係啦。咁咧，我嗰時甦醒後咧，我就翻咗屋企咧，就拍咗條20分鐘勉勵未來自己嘅片，係啦。咁咧就每次我情緒低落啊，或者我有啲轉牛角尖嘅時間咧，我就會開翻呢條片去睇一睇我當時喺一個咁感覺到死亡嘅邊緣嘅恐懼嘅期嗯間啦，嗰條片咧俾自己勉勵咗。就好似我近排即係我就快要結婚啦，通常啲被婚中嘅女性啊，或者可能男性都有嘅，即係好大壓力啊，好焦慮啊呢啲啦，咁我都會睇翻呢條片咧，然後又會打救翻自己，就唔再內耗咯，反而會係變得我要堅強，我係一個好好嘅人，我值得好好嘅對待，即係個自信心翻咗嚟，就可以變成一個我以前嘅我，就係一個好樂天啦，誒、朋友口中嘅開嗯。心果啦咁樣咯。所以就有呢個少少嘅蛻變。嗯，你點解你會話以前嘅你咧？係幾以前嘅你？幾以前啊，可所以我能好奇，我八卦你當我，哦，可能係5年前度咯。我真係唔係話小朋友嘅自己喎。5年前嘅我細細個至到5年前呢，都本身係一個好開朗嘅人嚟嘅。係啊，開朗、樂天、搞笑，氣氛製造者。跟住直至到遇到一啲可能係被誤解啊、被杯葛、被嗯排斥嘅事情之後呢，咁就會擔心受傷害或者驚咗同人相處啦。跟住去到後尾，好靠自己去走出咗嗰個情況啦，跟住又堅強咁撐咗落去啦，即係咦又係嗰啲好似好勵志嘅嘢，係啦，跟住然後就慢唔係啊，其實慢變成我明係，明地啊，係哦，啊。你都明明地，我唉，諗我同你有少少即係其實我諗係我唔知係咪話我同好多人傾過偈咁樣啦。其實係，我好多時咧個話題好多時就會去咗呢度咁樣，就係講自我療愈啊。哦，大家都係有一個好共通嘅點咧，就係大家都可能有個創傷，即係 嗯，any kind 啊，即係你可能係任何方式嘅創傷咁樣，咁就大家都我發覺都係好類似咁樣。嗯嗯但係即係我會覺得你可能你嗰件事係比較即係大個啲發生，嗯咁但係可能我哋咁樣咧，就好多時係可能係即係你講話樂天嘅自己係嗯，5年前啊嘛，就我係啊，我回想翻自己咧，樂天嘅自己原來係小朋友嘅自己咯，咁原來係哇，有一啲創傷係咁細個先即係已經埋下咗個種子，而自己都唔覺啊，因為你已經咁多年。會唔會係講緊原生家庭嘅一啲唔係，元素？係成長以嚟，有啲嘢你唔覺嘅，即係係你可能轉咗個環境，哦，有好多唔好嘅嘢，佢即係，唉，我又講到呢啲嘢，但係 OK，即係我意思係，即係你成長，你遇到唔同嘅人、唔同嘅事，但係我一路都冇處理，跟住然後嗯你一路就繼續喎，你個事，你個人就繼續成長噶嘛，咁嗯但係你啲嘢冇處理喎，原來你慢慢咧，你就會變成一個另一個人咁樣咯。咁所以我唔知點解會講到呢度，咁但係就係、誒
講翻轉頭，當初點解我會做嗰樣嘢，即係點解係，會無啦啦揾人傾偈咁樣，即係嗯都係想改變自己。咁所以我點解頭先我好好奇，想問你有咩方法係，即係你話改變咗自己，拯救咗自己，嗯。係啊，想睇下你有咩分享咯。我嘅方法就係拍片記錄人生，因為呢啲人成日即係都會講，就係咁樣，你就係啊，揾翻自己，定係點樣咧？係，因為我自己會有時候會忘記好多，即係記性呢係好越嚟越差，隨住年紀嘅增長。死啦，要講年紀，係啦，咁呢就睇翻以前嘅回憶啊，無論係相定係片都好啦。可能細細個嘅時候一定會係覺得，唉，好想快啲長大。跟住到而家啦，大個咗啦，睇翻以前嘅回憶啊，又會覺得哦，點解我嗰時會咁樣嫌棄當時嘅我自己呢？係咪每一個 moment 都會嫌棄目前當下嘅自己呢？會唔會未來嘅我又會覺得啊，當初嘅我比較好咁樣？咁而家我改變咗一個諗法，就係我覺得啊，好多人都會講話咩一生人一次啊，點點點，又係啦，每一秒都係得一次嘅啫，大家都。咁所以我嗯會想冇咁多內耗啦，想做一啲自己想做、真係中意做嘅嘢，唔後悔嘅，咁就係咯，勇敢啲咯，真係試下好多新嘢咯。咁啊，同埋拍下片嗯，療愈翻自己，勉勵未來嘅自己，其實我覺得幾有趣。如果用 AI 生成嘅話，呢張圖應該係嗰啲小時候嘅我拖住而家嘅我隻手，類似呢啲，哇，好係啊，係啊，心動心動，Oh 係 my 啊。god！係啊，即係好多時而家都係會咁樣諗咯，即係咩拯救翻咩你嘅內在小孩啊，乜乜乜乜哦，係嗰啲。啊，一啲好深層次嘅，一啲好根性嘅矛盾，或者係每個人有啲成長嘅童年陰影，其實都係最後到頭來都要靠自己走出嚟嘅。好似有啲 sad 喎，我哋呢一個突然之間個話題，好似有少少唉，沉重。就係咁啊，係啊，就係咁啊，哦，次次咁你即係講嘢都係講到咁。你之前嗰啲傾偈都係好容易會帶去咗呢一個話題嗰度。咁其實都所以你就幾好。見到我，所以見到我係一集都冇剪過出嚟，因為我聽翻就都唔知點嗯，解。哦，你係都係有錄低嘅，你當時同啲。有啊，嗯唔係，OK。我會變咗兩個模式，即係一個模式就完全聽人講嘢，就唔講自己嘢咁樣。啊咁有一個，OK。模式咧就太過坦蕩蕩講到自己呢啲嘢出嚟，咁樣就我自己聽翻都尷尬咁樣。咁但係你係我唔知，即係好多時講下講下就會咁樣咯。講下講下，你就慢慢敞開心扉，因為其實同陌生人講嘢咧，我覺得係容易過同朋友好多。尤其是網咁樣，我見唔到你嘛，而家。網友呀，冇錯冇錯，即係唔需要介懷好多身份啊、限制啊，可以好快就會講一啲好 deep 嘅話題咯，我覺得。所以我而家嗯哼，同呢個即係你好陌生人呢一個 podcast 咧，就做到我要做嘅嘢啦，即係可以好快咁講一啲好 deep 嘅話題。但係唔知之後會唔會繼續傾啦，即係可能當係唯一一次咁樣啦吓，係啦。咁當係唯一一次嘅時候，哦，我哋會發現啊，原來呢個世界都會有啲人同自己好似，嗯哼，會療愈到咯，係啊。咁係咯。唉，希望係咁咯。好好笑啊！我覺得，我真係聽完你講，或者聽你講嘢咧，越嚟越覺得，哇，好似我好似個日日對住嘅同事，同事，係啊，哇，exactly，好會唔會就有趣。係你同事，我就係、唔好有呢個諗法，愛。跟住聽日翻工，啊，唔係我聽日翻工，我聽日翻，啊，我聽日翻工，係啦，咁咧聽日翻工咧就會講話，哦，我琴日同你傾咗電話啊咁樣，哇，我就會嚇親，冇可能嘅，會啦。哎喲，真得。唉，不過其實我都唔係好想講咁多一啲咁 sad 咁黯然嘅事情，會唔會有啲 juicy 少少嘅嘢可以分享一下呢？一個人吓，即係唔好話尷尬，但係佢係超係級負面咁樣啦。係咁你會點處理咧？點負面法啊？例如，可能佢甚至乎可能係有自殘傾向啊，或者係唔知啊。哇哦，嗱，實不佢要相瞞揾到你，係啦，啊，你繼續即係有講。冇諗過呢個可能性咧？誒，嗱，自殘嘅話又有分好多唔同級數嘅。
咁我喺年少無知嘅初中時期，我都有試過戒手嘅。嗯哼，嗯。咁但係，都係嗰句，即係每個人人生都係自己去掌握自己嘅決定。你其實好難可以係咁介入到人哋嘅選擇，每一步點樣做，盡力咯。即係我近排都喺 IG 嗰度咧，有一個網友，我見到佢係大概係俾佢老公，即係好似老公出軌，something like that，跟住每一個 story 都喺度放負，每一個 story 都講到自己就快要自殺咁樣樣。跟住我就嗯忍唔住打咗一段文章，同埋俾咗一條我拍嘅片俾佢睇。佢係已讀不回嘅，但係我要做嘅嘢都已經嗯，做晒啦。係啦，即係我會係講一啲，唉，阿媽係人都知阿媽係女人嘅道理啦。咁但係冇嘅，其實最後諗得通都係要靠佢本人咯。如果你話面對一啲負面嘅人，我有啲咩做法咧？我反而突然間諗到，就係可能我身邊都有啲人咧，係會成日都放負，跟住咧，但係佢嘅到頭來嘅目的咧，可能係想你讚佢，或者想你俾一啲情緒價值佢。你會唔會有呢個咁嘅經歷啊？即係例如可能會同你講話啊，我頭先喺你翻嚟之前幫你斟咗水啊，咁好似係講到你要讚佢咁。如果你遇到呢情況，你會點樣俾反應佢咧？類似。哦，咁我話，哦，係啊，唔該喎，咁咯。我分享多一個例子啦，就係咧，咁我嚟緊準備結婚啊嘛，咁我嗯就派喜帖啦，實體嘅喜帖啦，咁我交到去俾一個我以為同佢係朋友嘅手上，佢嘅反應咧係令我措手不及嘅，佢真係令到我唔識俾反應，講唔到嘢。係，咁我就俾咗佢啦，跟住佢就講咗一個問題，就係講話到時係咪要帶過去㗎？如果冇帶嘅話，會點㗎？係咪唔使俾人情㗎？喂，依個問題有少少難度啊。你點睇啊？唔係我哇，三個問題連珠炮發，連住一齊問我㗎。咩呢個使唔使帶？即係個貼使唔使帶過係啦，去？個貼係咪要帶過去㗎？唔帶嘅話會點㗎？係咪唔使俾人情㗎？連住咁樣一齊問。佢係咪講笑？即係嗰啲懶搞笑咋定咩啊？我唔知，跟住我都唔係好記得我係俾咩反應啦。但係我嗰刻係覺得，哇，佢係真係唔識啊，定係佢係搞事，定其實佢根本唔想嚟呢？即係，唉，好難俾反應。哦，我都會咁樣亂你睇佢同諗嘅。佢幾熟咯，即嗯係咁你嗯，即係熟嘅就唔知喎，即係同埋睇你哋搞笑嘅方式啫。哇，冇啊，冇，哇，好驚訝嘅。其實我嗰刻會覺得，係你平時個你覺人唔係得點咧？咁咁噶喎。你係係咯，我係啊，即係佢啊。平時唔係咁嘅。係啊，即係例如我某一日結婚啦，咁我可能會同佢講話，到時嗰一日早啲到，類似咁樣啦。佢平時出咗名係記性好嘅，但係佢回我呢個信息嘅時候咧，佢會講嗰日咩日子啊，即係呢一種啊。跟住咧，我哦，嬲但係又唔係，熟唔熟嘅同佢？我覺得應該我自以為係定係公朋友。事上？哦，係咯，即係我以為係朋友啦，咁但係佢呢啲 feedback 俾我嘅感覺就唔知係咪 NFJ 人啦，我自己又會進入咗內耗，係咁喺度亂諗咯。其實佢係明喎，但咪係唔想嚟㗎？咁樣咯，係咯。係但係佢出咗名係記性好嘅，係啊，點樣？但係我反而又想問你，你覺得即係點解你會覺得同佢係算係 朋友。close 或者 friend 係咯？你點定誒、義咧？其實哇，呢個問題好深奧。大概就係本身可能有3個比較 friend 嘅，咁有一個咧就移咗民，咁當時移民嗰個朋友咧就好語重心長咁交代呢個剩低嘅我嘅朋友仔啦，你要好好照顧 Moon 啊，類似咁樣啦，咁我覺得我哋嗯哼，好似有一種相依為命嘅感覺啦，咁剩低相依為命嘅日子裏邊咧，漸漸地佢就好似有少少我唔識俾反應嘅情況啦。跟住，但係我嘅內心深處依然係好想相信，其實我哋仲係朋友。但佢每一次嘅呢啲 feedback 咧，都會俾我感覺到，其實佢咪唔當我係朋友咧？咁我又會進入咗一個漩渦，一個迷思咯，即係唔知嗯，點樣處理咯。係，但係會唔會有陣時你嘅感應已經係一個答案咯？都係噶。哇你好重啊！Oh my 啊，god，你嘅感應已經係一個答案。但係因為我係咯，我而家睇好多嘢係睇。
個人嘅情緒，即係好多嘢冇話啱定錯，即係我唔知佢睇你係點啦。嗯。咁但係你而家你覺得，即係你同佢相處都係原來係唔舒服嘅，或者你覺得原來咁樣係有隔閡嘅，咁其實都係一個俾自己答案咯。哦，我係 feel 到我係難受咯，我係難受係咯，嗰一方，但係我唔想令佢難受，所以我會將呢件事擺喺心入邊，跟住唔會同佢即係拎出嚟講，即係而家我同你講嘅呢啲例子啦。我唔知佢會唔會睇呢條片，應該唔會嘅，我諗係啦，係啦。但係我嘅內心深處仲係好天真地相信我哋應該仲係朋友，但係我會因為佢嗯呢啲嘅言語或者行為而受到傷害啦。跟住我亦都唔知點樣可以消化到，或者可能我喺度問你意見嘅同時，我都可能係尋求緊一啲啊，有冇人可以貼中到我心入邊嘅諗法呢？唔知會唔會係又係呢一種嗯，女仔嘅所以。思想，好奇怪。OK，所以我唔知嘅，可能我咧，我係好乜都係要刨根，即係問底咁樣咧。嗯。我連朋友我都係會問，即係我同呢個人究竟係幾 close 啊，定點樣？我同我嗰個朋友都講過呢樣嘢，即係話哦。我同你係一個咩關係咧？咁樣，即係我同你可能有陣時冇啊，純粹係飲酒吹水嘅 friend，嗯。定還是我同你真係可以即係因為我有個 慢慢。friend 係咁嘅，嗯。咩話？係，嗯。即係我同有個 friend，因為我即係由細識到大，佢又住喺我隔離，即係嗰啲咁樣啦。嗯。咁但係即係好似已經識咗佢好多年，咁但係問題去到一個位咧，我發覺我同佢升唔到，根本就，或者甚至乎我同佢每一次嘅，即係我每一次見佢咧，我嗯。心情係差嘅。我唔知你明唔明？即係識咗佢嚇。好多年噶啦，我由細識到佢大。即係係。呢啲嘢，我以前當然就係唔發覺啦，因為原來有啲人佢係即係佢叫揸取咗你嗰啲精神啊，或者係你嘅能量咁樣。嗯。咁我就會諗，咁我同佢嘅關係應該去到邊呢？即係哦。我又真係反思呢個問題。咁所以我就覺得有陣時，即係我去到依家，我就會覺得有陣時所謂朋友，我會分唔同層次或者唔同嘅距離。嗯。係啊，即係我會咁樣咯。好成熟啊！你呢個諗法，Oh my god！我又或者講呢啲嘢啦，對唔住。或者唔係，我覺得好好啊，我覺得 OK 啊。可能呢個就係一啲男女之間嗰種男性，可能相對上喺友誼上面會理性少少，即係冇嗰啲咩女仔哦之間，OK。嗰種爭風呷醋啊！你同佢做朋友呢啲好低 B 嘅念頭咧，我諗可能男仔嘅兄弟情或者友情係會比較剛強啲、剛烈啲，合則來，不合則去咁嘅感覺，可能係。或者係純齋玩咯，齋吃喝玩樂嘅 friend 咯，咦？但即係會唔會我有啲想有呢啲咧？問，你頭先講話你最近即係可能見呢個朋友係會唔開心嘅，係咪因為佢個人太多負面嘅嘢影響到你嘅情緒或者精神？好簡單啫，就係嗰啲點講啊？佢咩都係即係會批判你，即係你講哦。咩佢都話 no。即係去到一個位咧，好誇張，係我講笑或者係講啲好無謂嘢，佢都一定係否認咗先嘅。即係我可哇！能話反駁即係可能型人格。話我係即係嗱，呢啲細個係唔會知噶嘛，哦。然後大個你會覺得佢係咁噶啦，咁但係你原來咧你大個慢慢發現咧，哇呢啲人係好影響我，影響到佢食有陣時咧係一個心魔嚟噶，即係有嗯。陣時自己會批判自己咧，嗰把聲係佢嚟嘅，我唔知你明唔明我講啊，乜，我明啊。係會咁誇張咯，咁但係佢又對我好好喎，有陣時即係又愛又稱兄道弟恨咯。咁樣，係啦，咁你呢啲你可以點咧？係咪呢啲關哇！係？喺你頭咁我就會。先呢個人設 exactly 就係我嗰個喜帖朋友嘅人咯，即係佢又係咁噶喎。有時候哦，會講啲嘢係會好打擊到我嘅自信啦。我覺得係咁樣做，佢話一定唔係啦，一定係 ban 咗先嘅，跟住又會打沉咗我嘅意志啦。跟住但係可能 find out 個結果其實我係啱嘅，咁佢又會冇嗯，聲出，即係有時候會有啲情況，但係。如果我係佢，我唔會講呢啲咁打擊人哋嘅嘢咯，即係我會反而係會鼓勵多於去打沉人哋先，去睇咗個結果先，試咗先咁樣。我唔係啊，係好識講，但係我 get 你嗰個情況。嗯。
即係有陣時心情好咁咪誒當講笑咪算咯，即係忍咗佢或者係唔知點啦。咁但係喂，我有陣時心情唔好，即係誒男人你知啦，有陣時即係唔把口都唔會好得去邊嘅。即係我已經心情唔好，你仲要嗯，踩兩腳咁樣，或者係即係仲要否定我咁樣，唉有陣嗯時就即係有陣時咧去到一個位就會喺度反思緊同唔係同人嘅關係，跟住我係真係今年係比較疏遠咗佢多嗯少少咁樣。嗯。可能係分辨到有啲嘅朋友，隨住年紀或者即係本身個圈子啦，慢慢都唔同啦，跟住遇到嘅事情唔同，思想開始慢慢唔同，然後你再去分類嘅時候，你會先會保持翻一個適當嘅距離，會令到大家都舒服，或者你真係可以區分到佢係一個可以一齊共享樂，但係未必係共患難嘅朋友，係係咪咯，就係咁啊咁咯。？Oh my 係 god！啊好深層，Oh my 次啊呢個。god，哦，真係哇，天啊！原來男仔之間都有呢啲咁嘅煩惱，我都唔係好知。其實我純粹係唔係好，我啫，係哦，啊。係咩同埋咧，我想講？NFJ 就係係、即係我而家你可能會 feel 到我好尷尬咁樣，因為我就係想講，我身邊冇一個 friend 係可以咁樣嘅，即係啊，即係點啊？即係冇一個 friend 係可以將我自己呢啲咁嘅諗法講出嚟啊，係啊，咁所啊，以唔係我想講咧，即係嗯呢啲反思咧，係我近一年即係嗯我都受過一啲創傷啦，咁樣嗯，咁所以我慢慢點解改變自己，慢慢會將呢啲嘢開始攞出嚟講，就係我發覺咁樣收埋自己唔得啊，哇，真就係咁樣咯。一定要你要攤出嚟講，或者你要揾到一啲抒發嘅渠道咯。如果唔係，你自己會壓抑得好辛苦。我哋呢一種，唉，又要講 MBTI，我哋呢一種人 OK 嘅，OK 最嘅，興就係內耗噶啦。我呢個時候我要出道具啦，我我要舉有道嘅個牌。，OK，係咪？哎呀，但係你話唔望鏡頭喎，咁啊睇唔到喎。我可以睇下先，可來，以，看一下，哦，有冇睇過呢個牌啊？好似有聽過，係啊，即係唔知啊，因為我今晚係連續兩集啦，咁啱第一二位即係你同埋第一集嘅嘉賓都係 NFJ，我覺得哦 Team NFJ 一定係牽涉到內耗嘅，一定會有好多呢啲嘅。但係點樣可以勉勵到大家可以進步呢？我覺得真係好似呢塊牌咁樣，即係直接發瘋，冇乜大不了。有啲嘢，有啲人合則來，不合則去，會留嘅唔會走，會走嘅唔會留，即係好似朋友嘅友誼嘅小船，點都翻，即係唔會反到嘅話，其實就好好穩定啦。咁但係如果好輕易就可以反面嗰啲，咁係咯，friend 極有限，咁呢個時候就可以真係好好咁清一清嗰個朋友圈。係啦，哇，都幾黯然啊！呢直接發個瘋啊，係咯，直接發瘋啦，真係冇乜大不了嘅，每一秒都係得一次嘅啫嘛。係咯，係啊，啱啊，我都應該要堅持奶，跟住之後咧，應對嗰位喜帖朋友嘅時候咧，我就會直接同佢講咩意思啊？依家我要惡啲係咪？好似係係因為內心，未必係嘅，純粹你就會即係可能你可以真係直接同佢講，咦你嗯，咁樣講係咩意思咧？即係好認真，係咪其實你係咯？你唔我想理？唔知啊，唉，唔知啊，即係好驚 hurt 到人，但係而自己又俾人 hurt 咗，嗰種感覺好矛盾，係啊，明啊，有陣時真係明。做人就有矛盾，話天啊，真係，唉，唔知而家聽住我哋講咁耐嘢嘅聽眾或者觀眾朋友有咩感覺？唔知大家對於 NFJ 嘅人會唔會有多咗了解？我哋真係好矛盾，然後又諗太多。天啊係啊，咁你會可以點樣直接發瘋咧？你有咩直接發瘋嘅方法咧？哦，我自己會轉移自己視線咯，即係例如我會自己一個人去唱 K 啦，跟住之後就哦發泄一下啦，拍片啊，大叫、大跳、大笑啊呢啲咯，即係真係喺別人眼中。佢黐線㗎嗰啲行為咧，咁就做下咯，即係幾舒壓嘅又真係唔知，OK 喎，吓，唔知啊，唔知可以點樣發瘋啊喺呢個世界入邊，呢個世界太複雜啦。冇錯，係，我有啲想最後問下你咧，而家好啊，我哋已經捱咗47分鐘啦，不知不哦，覺係咪突破咗你 so far 咁多次嘅陌生人對話嘅時長啊？定係係仲有啲長？
冇，我都係半個鐘嘅啫。啊，係咪之前嗰啲 Zoom 限制最多40分鐘？唔係，因為我哋用 Discord 嘅。哦，Discord，哦，そうですね。係啊。係。而家你同我傾到呢一度嘅時候咧，會唔會覺得我同文字上喺 Fresh 講嘢嘅我有啲出入啊？出入啊，係啊，又好難講，又唔算嘅，哦，都 因為我 OK 嘅，又唔係，係咯。嗯，都未去到好了解，都 OK 嘅。你捉到笑死！我思路，係我明啊，你頭先有講過嘛，即係嗰3個形容詞嘛。係咯，我覺得你係啊，係啊，我而家體現到你嘅真誠啦，你嘅問好啦，無厘頭嗰度我 feel 到你嘅矛盾，真係哇哇，我好 唔係我 into 就係咧，到你嗰我就三個形容詞，會覺得，因為我開邊面出嚟，係 即係你就會 feel 到係邊一面咁樣，咁我就開咗一個尷尬嘅自己出嚟。OK，係啊，我算啦，無厘頭嗰啲係我嘅諗法無厘頭啫。哇，好搞笑啊，真係好哇！你呢一句對白都好熟悉啊，我覺得，Oh my god！我會唔會係要識下你個同事啊？哇，你哋真係今次嘅。餅日，我冇睇，我唔知嘅樣啦，但係真係嗰個說話啦，諗嘢啦，演繹啦，各樣各樣，90成似，哇，好尷尬！我聽日翻，可能我聽日翻工同係啊，佢講，哇，我見係啊，我到你聽日揾你啦。啊，好，可能係咁樣咯。哦，OK，不過我而家覺得好有趣嘅，誒係啊，雖然你有少少尷尬，但係問題不大嘅。我希望你會都 enjoy 今次我哋呢個短暫嘅對話啦。都多謝你啱啱聆聽咗我少少訴苦，希望唔會影響到你嘅精神。唔係會，嘛？係啊，唔會話 OK 嘛？係啊，好多謝唔好意思啊，你成為我真。第二集嘅嘉賓。OK，好，冇啊，再見。時間都唔早啦，差唔多要好，準備瞓覺啦。好啦好啊，咁，thank 就 you。我哋繼續喺 DM 嗰邊誒，繼續展開呢個事後嘅 share 啲連結俾你啦，跟住再俾埋個哦，總好啊，結你啦。咁有需要嘅時候就可以回顧翻文字嘅版本。多謝你啊，Felix。唔知多謝你。你有冇睇到鏡頭？不過我而家同你有揮手講拜拜。睇到，哦，好啊再見，，OK，再見，好啦，再見，拜拜拜。拜。